主運動五區公投起動大會而家正式開始。五區公投，人民抬頭。五區公投，人民抬頭。五區公投，全民起義。五區公投，全民起義。選票起義，全民話事。選票起義，邊個話事啊？邊個話事？我聽到阿 Wasa 咧，好似好激動咁樣，但係激動裏邊咧有少少手震啊！有少少手震。點解手震？天氣又唔係凍，做咩啊？你睇唔到我其實覺得好凍咩？即係又戴埋頸巾啊，又着埋絨褸啊。其實我熬底，勁熬底啊！點解要熬底啊？喺度？我依家全身都震緊，因為其實呢幾日啦，咁之前都有啲朋友話：喂，你嚟做 MC 咁啊，口爽爽啦，都有幫手做下司儀咁樣。但係知道原來好似俾好多人鬧喎，亦都有啲朋友知道今晚要嚟呢度做司儀咧，佢就話：喂，你呢幾個月諗唔諗住翻大陸揼骨啊？咦，我諗下係喎，可能冇得揼骨權㗎咯。即係你問下佢哋，即係話今日你出席嘅時間，一陣間有記者影住你嘅時間，你怕唔怕俾人影到？跟住咧就唔能夠翻大陸揼骨啊咁樣啊？係啊，我驚㗎，最好啲記者唔好影到我。會唔會有一個擔心啊？大家拗矛底啊你哋！唔拗喎。其實我原本咧嚟嘅時間咧都有少少淆底，我都要試下坐埋一邊咧，去諗下靜一靜，靜一靜嘅時間諗下呢件事好簡單嘅，其實好純粹啫。唔係啊，因為有啲人又話咩好暴力啊，又話非理性啊，又話咩，即係我投票投咗好多次，我又唔覺得好似流過血。其實咧，即係一路咧講真咧，即係我爭取民主咧，就冇乜呢個感覺㗎，因為其實都有份工做啦，又唔似啲80後咁樣，都高薪厚祿咁樣 OK 嘅。咁但係其實咧最慘就係1月15號啦，我就16號冇嚟到立法會，15號唔知無啦啦立法會門外就有直播呢個立法會嘅會議、財務委員會嘅會議。唔覺意又見到好多功能組別嗰啲，我唔知用咩字啊！嗰啲用咩字好咧嚇？好似唔係幾好，好似生物食物。我唔知講咩好啊！嗰啲咩啊？好多好難歸類，即係要揾啲生物系嘅朋友嚟去鑑定下咁樣嚇。講植物系都可以嘅，呢個係。係啦，咁就因為見到功能組別嘅咁嗰啲啦嚇，咁其實真係忍唔住，即係忍唔住，因為我又睇咗《阿凡達》，呢個《阿凡達》其中一句對白咧 ，This is our land， 香港係屬於邊個嘅咧？我哋。香港係屬於邊個咧？我哋。睇完《阿凡達》就大鑊啦，先發現香港係屬於我哋嘅。既然係屬於我哋，我點解要俾1萬蚊起嗰個咁嘅高鐵咧？我哋嘅公投，我哋嘅起義，我哋呢個人民嘅公投，人民嘅起義。我記得咧喺116裏邊咧有一句口號好勁㗎，你有警察，我有人民。你有警察，我有咩話？你有警察，我有人民。你有功能組別，我哋有公投。冇錯，今次咧其實好支持公投，其中一個原因就真係睇唔過眼嗰啲功能組別嗰啲，我就好少有啲嘢講唔到㗎，嗰啲都係可能喺人類嘅字典裏邊咧描述唔到呢啲嘢係咩嚟。係啦，即係要揾下究竟點鑑定。不過今日咧都係一個話到尾咧，都係一個咧新民主運動嘅開始啊！新民主運動同埋講到新字嘅時候，我哋總有好多期許啊！過往好多人我哋話係新在哪裏我都唔知，明明係舊嘅話新，但今日我哋再講係新，我動之期出嚟話係新民主運動5區公投起動大會新，跟住我哋講下我哋嘅新喺邊度啊！一陣間係啦，新喺邊度咧？咁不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有請公民黨黨魁余若薇議員啦。